你叫啦，我而家叫。歪咗啊！得啦，你叫啦。Judy，你係咪雞雞啊？你係咪雞雞啊？咁細嘅？你唔好嘈啦。係咪雞雞？要唔要嗰個啊？要唔要嗰個啊？佢都費睬你，佢都。係雞雞，係咪雞雞？即係你講嘅。講大話咯！你明知佢講大話咯，係咪啊？誒，佢擘大口啦，依家。喂，快脆啦！佢擘大口啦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？攞電呢？係咪雞雞？喂，好煩啊！好容易影到 Auntie 啊！係咪雞雞？又點會啫？我而家做嘢，喐。嗱，佢叫佢行咧，佢就會行㗎啦。哎呀 ，Judy，佢以為你佢兩個，佢見到你個，佢見到個傻婆，喺度咁嗌。跟住兩個唔知做乜，佢一望下我望下佢，跟住你兩個。喂！哎呀，你坐得耐啦，傻豬。嗱，有一個係人靚狗，你埋Auntie影都得㗎。人靚狗Auntie都未同佢影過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個樣好靚啊！依家擘大個仔仔啊，係你啊，係你啊，係你啊，我哋。但係呢個好似傻婆咁聲。用啊！你 video 又唔可以播出嚟俾我整碟，你影 video 都冇份。你外國 resolution 低咯，整咩碟啫？日都整碟。做咩嘢？哎呀，影佢啦，影佢啦 video 啦。影 video 你可以上網啊嘛。唔同你玩。上唔到網而家。點解？而家我要買咗條電線冇電。就係你第時可以上嘛。即係剪嘅 video。整緊啊，未嘈啊！Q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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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Q